歡迎翻嚟花式特攝。咁 Zest 咧今次咧第48集咧，見到佢嘅技術輸出都係喺夢魔嗰一邊喎。咁喺裏邊就見到啦，佢有兩個動作咧係特別犀利嘅。第一個咧就係船子360啦。船子360咧喺之前 Zest 嘅第6集咧見到係 Zest 做嘅。咁然後今次夢魔咧又係做一次咁嘅動作啦。當然咧係喺個落地上邊啊，或者喺成個連貫嘅設計咧都有啲唔同啦。然後另一個咧就係360嘅 jump back kick 啦。咁呢個動作咧就會係跳起，然後做一個 back kick 嘅動作啦。咁我哋一陣間咧都會去做一個講解同埋示範嘅。而至於動作 cover 方面咧，我哋會再 cover 翻上一集第47集嘅內容嘅。咁點解要 cover 呢一集咧？咁就係因為 Zest 佢久違咁用翻佢基本形態 wing form。哇！OK， 咁呢個 wing form 咧，見到佢之前咧都唔係用過好多次啦，咁多集裏邊。咁今次佢用翻啦，所以我哋就特別係淨係做呢一個 cover 嘅。好，咁我哋開始動作分析啦 ，Let's go！ 咁我哋先講咗呢個360 jump back kick 先。back kick 咧喺日文就係 Ushiro Geri啦，其實之前都講過嘅，因為 Lost 咧佢就 wide kick 係用咗呢一個招式嘅。咁而喺個Ushiro Geri 呢個動作嘅時候咧，最正常就上次都講過啦，就係對住敵人啦，轉身啦，跟住之後隻腳提起，然後踢出去。好啦，咁 jump back kick 係乜嘢咧？我哋先唔好講個360先。jump back kick 即係話咧，我轉身嘅時候咧係順便1、2跳起縮腳，然後晒出去嘅。咁夢魔咧其實係做咗一個360 jump back kick嘅。咩叫360度咧？即係話當我跳起之前咧，我本身係原地跳起轉身嘅。咁夢魔嗰個咧就係多咗一下動作啦，就係將脫咗隻腳跳起先，一跳起換腳出腳，就出腳啦，換腳嗰下。但係夢魔咧劇裏邊咧就有個幾特別嘅做法嘅。正常嚟講咧，360 jump back kick 呢個動作咧係後腳抽起跳起，然後轉身出腳。咁夢魔咧就係用前腳勾起嘅，即係話佢用前腳輕輕勾起就跳起出腳啦。好啦，咁咧而家咧我哋就會講呢個船子360嘅動作啦。咁其實咧船子360咧，我記得 Zest 喺第6集有出現過呢個動作嘅。咁嗰陣時我喺 cover 都有做到嘅。其實船子360咧本身係咩動作咧？佢第一個基礎咧就係船子啦。咁船子其實呢個動作咧喺好多關於武術運動啊一啲極限運動裏邊都有出現嘅，譬如 tricking 啊，或者係武術啊，或者係一啲跆拳道嘅表演裏邊咧都會有船子呢個動作嘅。咁打出嚟其實係非常華麗嘅。好啦，咁然後咧船子360係咩咧？就係喺船子嘅動作裏邊咧加個轉體啊。當船子咧個人坐低嘅時候啦，勾起隻腳，當第二隻腳再踢起埋嘅時候咧，就會再做一個轉體。然後咧轉完之後啦，當然係空中啦，轉完之後就會落嚟。其實船子360呢個動作喺遊戲界啊或者電影界裏邊咧都經常見到嘅。咁第一個用法啦，多數都係攞嚟避攻擊嘅，避開敵人一啲飛行道具嘅攻擊啦。另一種模式咧就係用船子360加埋一啲踢嘅動作咧去擊擊敵人嘅，令到敵人即係令到成個效果好似好強咁樣嘅。
嗱，我哋咧話咁快咧做完47集嘅 cover 啦，咁我哋都喺呢個 cover 裏邊咧，其實都落咗好多苦功啦，因為其實今次都幾多動作要去夾嘅，係啦，咁阿 Sam 今日有啲咩想講啊？今日咧其實就係我成個 channel 以嚟第一次有機會擔正做一個反派角色。成個拍攝嗰度啦，其實都發現自己其實文戲嗰度都係一個弱項嚟嘅，咁自己都要繼續去努力啦。係咯，其實咧除咗動作咧，演戲都好緊要啦，因為我哋其實皮套演員本身都要識得做戲嘅，咁所以呢一樣嘢咧，大家都要我哋呢度加把勁啦，因為其實我哋特攝文化裏邊咧，動作同埋演戲咧呢兩樣嘢係必須具備嘅。但係咧，我哋發現一樣嘢啊，就係好似咧近期咧 YouTube 嗰邊咧嗰個觸及率少咗啊，唔知係咪咧其實大家咧係中意睇特定主題啊，定因為係大家中意我哋將來都係每一集做一啲 cover 同埋分析咧？因為嚟緊 MICE 咧佢哋上畫嘅話，我哋暫時都會依舊好似 set 咁樣去做每一集嘅分析同埋嘅動作 cover。咁但係如果咧大家其實係中意我哋揀選一啲特定主題去做 cover 同埋分析咧，咁大家記得要留言話俾你知啦。希望大家都可以幫到我哋咧，等個 YouTube 多啲觸及率啦。好啦，咁今日係咁多啦，辛苦晒大家，希望大家繼續支持我哋花式特攝啦。Hey，Kioske，咧，我最開心嘅 Desktop。